Hello， 大家好，我係灣區未來節嘅 Future。今日我哋嚟到淡水老城區橋頭街市呢邊。咁咧，對面咧呢邊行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橋頭街市啊。平時想買啲咩海鮮啊、肉啊、生果啊、蔬菜啊，呢邊裏邊係非常之多嘅選擇嘅。咁除咗呢邊平時晚上可以係嚟呢度之外嘅話咧，晚上我哋都去到我哋上面啊。呢邊其實係以前一個淡水一個景點嚟嘅老古橋咯，咁下面咧就係可以望我哋淡水河景嘅。咁兩邊咧整好之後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成個街市呢邊啊，佢成個點話咧造型咧係非常之復古咯，以前係作為一個鐘樓使用嘅。咁下面咧如果中意食甜水啊〜下面仲有一個非常之有特色嘅，好似有10年咁耐嘅糖水店喺下面。咁喺淡水呢邊居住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氛圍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咧唔使擔心街市去邊度，非常之多嘅選擇。同埋咧喺呢邊嘅話咧，晚上咧想行夜市街啊，想去景點啊，周圍都係非常之多可以選擇去行嘅地方。咁我哋咧由前面個路口啊，就係左轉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淡水嗰邊嘅好怡多印進會啊，去嗰邊商場啊，去 shopping 啊，或者係去買衫啊等等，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居住環境。咁呢邊咧，平時如果揸車過嚟嘅話，唔使擔心冇車位可以泊，呢邊係有停車場可以俾我哋揸車上去。咁跟住咧，再去到裏面去買餸就可以啦。咁呢個橋咧，我哋都可以行上去睇下，因為啱好呢個鐘數咧過嚟咧，裏面好多啲檔口係仲未開嘅。如果係朝早咧8、9點嘅話，呢邊基本上非常之多嘅本地人。咁呢一條街行落去就係我哋淡水嘅老城街老街啦，裏邊非常之多嘅特色嘅小雞啊，啲咩食飲啊，呢邊全部都有嘅。咁行呢個樓梯上嚟咧，可以見到啦，下面而家係做緊嘅一個沿河畔嗰啲綠化。後期全部整好嘅話係非常之靚嘅。嗰邊就係十里水汀啦。咁十里水汀過嚟嘅話咧，行路都係10分鐘以內就可以上得到。可以見下，好似咧嚟到好似古代嗰一種城牆上面一種感覺，一種 feel 啊。咁下面就可以望到我哋淡澳河啦，望河景嘅。咁晚上咧可以話行過嚟行一行呢一個非常有歷史呢一種意義嘅橋咯。非常之靚，非常之唔錯。哇，我覺得一頭好細啊！咁基本上可以見到響淡水呢邊居住，如果係咧養老啊，或者係平時時不時翻嚟住嘅話咧，成個城市非常之有嗰一種養老嘅 feel 咯嚇。因為咧唔使擔心去邊度食，去邊度買嘢。總言之咧，喺惠州呢邊樓價有依家樓價係咪？價錢又抵，同埋咧喺呢邊生活嘅話咧，消費又非常之抵，非常之平喎。哇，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可能咧日頭呢邊個景望出去咧比較一般，但係如果係晚上嚟行嘅話，真係好多啲街坊啊，中意嚟呢邊行一行，去運動下。成一條橋行過去都係非常之長嘅。咁今期嘅資訊咧，主要想同我哋觀眾朋友講下，如果喺呢邊嘅話咧，橋頭街市呢邊係非常之大嘅，同埋我哋咧除咗嚟橋頭街市呢邊買餸之外嘅話，亦都可以上嚟我哋呢一個古橋啊，上嚟欣賞一下我哋下面啲淡水河景，同埋吹一吹呢邊嘅風嘅。至少知淡水呢邊嘅話咧，居住環境係點咯，同埋呢邊嘅生活氛圍係點咯，想俾我哋觀眾朋友介紹一下，認識一下。咁如果想了解更多關於我哋淡水呢邊老城區嘅生活文化啊，或者係大灣嗰邊嘅飲食啊，或者係我哋成個惠州嘅房產市場嘅最新洞察嘅話，都可以時刻密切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因為我哋每一期嘅資訊咧都會介紹唔同嘅資訊片俾我哋觀眾朋友去認識惠州呢一座城市嘅。咁呢一期資訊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